Hello，大家好，咁今日就同大家去睇下 DSE 2025年數學 Paper 1嘅第五題啦。咁呢題就叫你做因式分解啦，咁就分別因式分解呢三樣嘢。咁首先就 A part 先啦，咁 A part 就好簡單啫，我哋只要抽嗰啲共同有嘅嘢出嚟就得噶啦。咁佢共同有啲咩咧？咁第一樣嘢就係個 R 有先啦，咁 R 有啦。咁數字我哋可以抽啲咩出嚟啊？數字我哋可以抽個2出嚟。寫靚啲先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抽個2R 出嚟。咁所以前面剩低嘅就係5P，後面剩低嘅就3Q。咁就 A part 啦。咁 B part 就25P 嘅二次減 9Q 嘅二次。咁呢個就用翻呢條式啦。A 二次減 B 二次等於 A 加 B，A 減 B 啊。咁所以就變咗做5P 減 3Q，係啊，5P 加 3Q，係啊。好，跟住 C part 就係用翻 A、B part 嘅嘢啦。咁首先我照抄翻條題目先啦。咁如果唔想睇我抄題目，就可以加速啦，或者 skip 一 skip 啦。好，咁我哋就代翻入去啦。呢一 part 就用翻呢個結果。咁所以就係 5Q 減5P 減 3Q 乘 5P 加 3Q 先啦。跟住後面就係我哋抽個負出嚟，咁之後佢就會變咗同 A 派一樣，咁所以我哋就將後面變咗做 2R，跟住乘 5Q 減5P 減 3Q，跟住之後又抽個 5P 減 3Q 出嚟啦，因為佢哋呢兩個一樣嘅。跟住剩低嘅就擺埋一齊 5P 加 3Q 減 2R，咁呢個就會係最尾嘅答案嚟噶啦。